可能有雍正啊！你嚟唔嚟？1000蚊俾你。哇！我考你呢個咩嚟㗎？係啊！哇！全錢冠啊！買翻嚟俾你儲啲老婆本啦。幾錢啊？老闆啊？哇！300蚊啊！貴得滯啊！全錢冠100。可以喎！翻去等有個雍正，有雍正我請你食雞髀。有雍正你仲會同我講嘛？如果係有雍正，我請你揼骨。講嗰啲，我哋啲良家婦女。良家婦女唔會揼啊！嗱，翻去醒醒定定嚇，你零用錢自己存呢個咧，好似有咁大個，上面係人物㗎啦，睇到嘛？有冇咩辦法？唔得，你問下大家有咩辦法唔揼開佢？睇睇咧，揼一個可惜，你冇辦法咋？我想考你，你攞到入邊啲出嚟，我獎100蚊俾你，咁簡單，向個籮柚度開個窿咪得啦。響屎忽度開個窿，等我閪人直，我就俾錢，得唔得？梗係唔會啊！而家去我買好久啦，去個窿邊隊閪啊！咩啊？俾啲錢啦佢。啊嚟啊嚟啊！哇，多謝老細，你揸住個行咗圈啊，賺到1個月嘅費用。中國龍錢啊！哇，真係啊，真係啊！哇，又10蚊閪俾我哋。哇！邊有戒指啊？哇！哇！你戴住佢，翻去俾啲女同學。哇，得啊，碌咁得啊，係啊，係還佢哋。啊，掛過來。多謝老細，祝你身體健康，大富大貴。啊，好嘢，耶！哎呀，繼續。嗱，有教咗招俾你啊，你揾唔到食啊，攞個兜去。